講咁耐 Mapley，今日同大家睇 Mapley 一層平嘅樓啊嚇。首先一入到嚟咁大個 landing area 啦，呢層樓咧由原裝去到而家咁樣嘅地步咧 ，total 係做過3次嘅 extension。但係我同你講啊，呢一個位咧嗱，你見到而家原先正門入嚟，其實咧30年前係一個車房嚟嘅。咁大家睇到左下角嘅 floor plan 就會估到㗎啦。咁好啦，呢一個 hallway 咧入到嚟就原車房嚟嘅呢一個，咁但係就改建咗成為一個 utilities 嘅房，咁洗衣機啊有個盤啊 boiler 喺晒度，咁就電箱亦都喺度。咁其實呢一種車房改建咧係第一個 extension， 即係上一手業主整。好啦，我哋而家睇一睇個 main living area 嚇。嗱，全屋其實係靚裝嘅，大家見到。咁呢一個就係原裝嘅客廳 ，OK。咁原裝嘅客廳咧就擴大咗道門，咁大家見到啦，擴大咗道門，然後整咗一個超巨型嘅 open plan 廚房同埋 dining area， 就係咁樣啦。咁你俾得起 Mapley 呢啲咁嘅價咧，一定係標籤㗎啦，呢啲就唔使講㗎啦 ，integrated。OK， 咁好啦，過咗而家呢一條 line 之後咧，就係第3個 extension。咁做呢個 extension 嘅時候就好搞笑喎，呢一個 extension 咧係全 underfloor heating 嘅喎，間屋嘅本身咧就係用緊central heating， 但係呢一個位我而家企喺度咧就全部都係 underfloor heating。咁好啦，而家呢個 hallway 咧就係帶翻我哋去正門，咁我哋好快睇埋上面先。我相信大家咧呢一層樓最中意一定係會個花園。嗱好啦，上到嚟係靚裝啦，咁就分開咗兩邊 hallway， 咁啊睇一睇3號房先啦。3號房而家就係一個 office， 咁因為兩公婆都 work from home 嘅。咁我哋睇一睇主人套房。嗱，主人套房好靚，簡潔風啊。咁就一定有套廁啦，係啦。咁睇完主人套房呢2間房之後咧，我哋去埋另一邊睇啦。呢一間房咧，你唔使諗，唔使問阿貴㗎啦，一定全部都係 double 睡房㗎啦。咁呢個係3號房，亦都係一個 office 啊嚇。俾大家睇下個花園先啊。咁啊，呢一個 extension 啦，隔離個花園嚟嘅呢個係。咁啊，同大家攞落去睇下就知道點解 Mapley 呢一層樓我會覺得平啦。價格係幾多咧？陣間先講。好啦，呢間係2號房，望出去個景梗係正啦，大佬 Marshall Drive 呢一度，大佬係嘛？好啦，間屋非常之快咁睇完，我哋去花園。嗱，好啦，花園嘅 entrance 咧就係呢一個 extension 出面。鬼死咁大個望遠鏡，我嚟睇星星。咁呢度有一個有 shed 嘅 area 啦。咁出到嚟呢一度咧，就係一個tile 嘅 area 啦。本身就冇草嘅嗱，好多屋啊，個花園啊係淨係得呢度咁大嘅啫。但係 Mapley Hill 呢一度咧，個花園係大到你唔信嘅啦。呢度樓梯去完之後咧，仲有得再上㗎。OK， 咁就細路仔玩嘢嘅地方。一路去到嗰個 shed 咧，先至係為止間屋嘅最盡頭。咁我哋擰轉頭睇一睇下，大家見到呢一間屋咧，係你睇嗰啲顏色知道做咗好鬼多唔同嘅 extension 啦，又 side extension， 又 garage conversion， 跟住仲要做埋呢一個後花園 extension 咁樣。其實你個花園冇翻咁上下大，你係做唔到嘅。OK。咁我話呢個花園個景啦，你係居高臨下嘅，係居高臨下。嗱好啦，咁睇完層樓之後，大家覺得點呢？喂，4房4間 double 睡房，咁靚嘅 extension， 仲有咁大個花園下話個前院仲可以擺到咁多架車添。咁佢售價幾多呢？嗱，42萬，即係420萬港紙，420萬港紙買到咁大間屋，其實都唔錯噶啦。咁你問我啦，以我嘅角度嚟睇，呢一層樓嘅定價究竟係貴啊定係平呢？嗱，兩樣都有，話佢貴佢又唔算貴，話佢平佢亦都唔算平。咁不如講下點解唔覺得佢貴先？點解會覺得佢平呢？嗱，首先，咁大嘅一間屋係話抌咗咁多錢裝修，仲要係好近 Mapley 喎。講緊嗱，
佢呢一層樓咧，佢係屬於 NG3嘅 postcode 啦。咁但係佢就位於 Marsh Hill Drive。咁 Marsh Hill Drive 呢一個路咧就好搞笑，佢個頭嗰橛個部分就係屬於 Mapley NG4，尾嗰橛就係屬於 NG3嘅。咁佢呢一層樓如果去 Carlton 嘅市中心咧，係反而仲遠過去 Mapley 嘅市中心喎。咁但係佢又係 NG3嘅 postcode 喎。嗱，咁唔緊要。咁正正就係因為佢咁近 Mapley 嘅原因咧，啲人都當佢係 Mapley 啦。咁但係你如果諗下，以 Mapley 呢一個咁貴嘅價格，42萬可以買到咁大間屋，梗係抵到爛啦，係咪先？咁呢個就係點解覺得佢唔貴嘅原因啦。咁好啦，點解話佢會貴得滯咧？嗱，好啦，講完點解覺得佢唔貴，咁就講下點解覺得佢貴啦，好唔好啊？嗱，佢呢一層樓咧，好嚴格嚟講咧，跟個升值就係跟 Carlton 嘅升值，就唔係跟 Mapley 嘅升值嘅。OK，雖然佢好近 Mapley，但係佢始終講到尾都係 NG3嘅 postcode，即係大家 DNA 唔同咧，咁就冇得傾噶啦嘛，係咪先？你係真係 NG3個 postcode，你就係 NG3噶啦。咁另外啦，呢一層樓咧，其實住落係會非常之舒服，個景觀亦都好正。咁但係有一個超級大嘅缺點咧，會導致到未來可能冇人買喎。嗱，大家睇一睇呢一張相啊嚇，咁呢一張相就係間屋嘅 front shot 啦，盡量係影唔到條斜路㗎。大家見唔見到佢嗰個地台要提高幾多先至可以 level 翻呢一間屋㗎？咁即係話其實嗰一層樓佢個位於係一個非常之斜嘅斜路，即係甚至係話係斜到一個地步，你踩單車上去你係踩唔到上去咁斜嘅。OK，咁泊車好辛苦啦，你泊車你長遠嚟講，其實你都好傷架車喎，你個斜路咁斜。如果大家有機會去到嗰度嘅話，你係會見到啲人揸車 uphill 咧，個 engine 要 rev 到好高轉數咧，先至夠扭力去到上嗰條斜路嘅。咁所以其實嗰個地勢係斜到不堪嘅。咁所以其實正正就係因為咁嘅原因咧，呢一層樓先至會估價42萬嚇。如果佢呢一層樓係位於平地嘅話咧，起碼會係5字頭開跳，因為嗰一條街 Marsh Hill Drive 嚇，真係咁大嘅話咧，係5字頭起跳，就絕對唔會見到有4字頭嘅。好啦，咁簡單講完呢一層樓點解貴又唔貴，平又唔平之後咧，希望呢一條片教到大家，其實有好多香港人睇漏眼嘅嘢咧，第時鬼佬係會好在意嘅。咁就係話你呢一刻中意呢一層樓，但係唔代表呢一層樓未來會賣得出。咁所以其實喺英國買樓咧，真係有好多嘢細節位係需要注意嚟到買嘅，因為你買錯咗嘅話，第時真係放唔翻出去嘅。